各位朋友，呢個咩嚟嘅呢？呢個呢就叫鐵玉子，即係鐵蛋。咁呢一個蛋呢，我哋呢就愛嚟放落嗰煲湯度呢一齊煮。咁希望佢呢係分析一啲呢係即係鐵質出嚟，補充鐵質。咁日本人都幾多呢啲搞作㗎，除咗蛋之外呢，做成茄子又有啦。咁我見過佢做成機械人啊，做成呢個叮當嗰個樣都有，可以見到日本人好相信。咁我哋咧用鐵壺煲水，目的都係一樣，理論都係一樣，希望咧分析呢個鐵質出嚟咧，我哋可以吸收。咁但係呢度有第二個問題，就係有啲人就話咁樣吸收咗啲鐵會唔會重金屬中毒咧？咁其實重金屬嘅問題唔係由呢個角度講嘅。咁我哋日常要防嗰啲重金屬咧，就係鉛啊或者係水銀呢一啲。咁鉛咧係水管啦，水銀可能你食海鮮啊會有啦。咁水銀同埋鉛咧，因為佢哋比較活躍一啲，所以容易分解出嚟。所以如果你有一啲嘢係成日接觸到鉛或者係水銀，你就要小心。咁你用鐵嚟煲水煮飯唔會中毒嘅，即係等於你用金同埋銀都唔會中毒。我哋穿金戴銀都唔會中毒㗎。咁鐵咧冇重金屬嘅問題啦。咁鐵鏽係咪重金屬咧？咁我哋就成日關注呢個問題咧，所以我搜集資料都多嘅。首先大家望下我前面先，咁呢啲壺都好靚啦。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咧，佢哋之所以咁靚，因為佢哋生鏽，鏽可以令到啲壺好靚嘅。咁同大家留意到呢個鐵鏽咧，可唔可以入口咧？咁美國嘅食品藥物監管局咧，佢有文件咧專討論呢個問題嘅。咁好多食物，例如糖果啦、香腸啦、唇膏啦，只要係唔超過某一個份量嘅話咧，佢哋都贊成咧係用鐵鏽嚟做呢個着色劑嘅。咁歐盟啊、澳洲啊同埋新西蘭呢啲比較先進嘅歐洲國家咧，佢哋咧都係用鐵鏽嚟做着色劑嘅。除咗西方國家咧，佢哋係接受呢個鐵鏽咧，咁其實我哋咧中醫藥咧都係好接受呢個鐵鏽。咁我查過呢個中藥大辭典啦，咁入邊咧有10幾本中藥嘅書，有10幾條藥方咧係用呢個鐵鏽咧嚟做入藥嘅。咁我唔係中醫啦，對呢個問題咧我唔會有最深入嘅認識。咁不過我都請教過一啲咧係老中醫，咁佢哋話俾我哋聽咧就係話鐵鏽唔可怕，鐵鏽咧係有益嘅。例如咧消炎啊，或者一啲婦科病啊諸如此類咧，鐵鏽攞嚟煮水咧，不單止咧冇害處，而且咧係對一啲隱病咧係有益。咁呢度我哋當然唔贊成大家為咗醫病而咧特登攞啲鐵鏽嚟煲水嚟飲啦。咁不過我哋呢啲咁嘅鐵煲入邊嘅少量嘅鏽咧係唔會影響你嘅健康嘅。所以總的嚟講咧，我哋用鐵壺嚟煮水咧冇重金屬嘅問題。生鏽嘅煲咧其實亦都係冇問題，只要咧你小心處理，唔好俾個鏽嘅量太多咧，不單止咧仍然能夠補充呢一個鐵分，而且咧係外形咧仲特別靚，風味咧係特別佳添。